呢一度咧就係中旅彩虹嘅一個140幾方嘅4房精裝嘅。葉師傅灣區同行，大家好，葉師傅嚟到呢個單位咧，就係位處於中旅彩虹嘅一個140方嘅精裝修4房。咁啊，業主又好信得過我哋啦，係揾我哋幫佢裝修。咁我就未開始裝修或者啱啱開始裝修嘅啫，將整個過程拍俾大家睇下，即係讓大家了解未裝修之前係點嘅模樣，業主要求裝啲乜嘢嘢。咁到時裝好之後再拍一個對比咧，大家就好清楚啦，好嘛？嗱，咁事不宜遲，我一由入門口開始講。嗱，呢一度有個額外嘅房間嘅，咁咧原本呢度係有個櫃嘅，我哋幫佢又唔想浪費，但佢又唔係好啱用，我哋盡量幫佢慳錢咧，拆咗嚟幫佢改造成一個多功能啊或者儲物嘅櫃，再放翻上去。呢度一個櫃，咁喺呢個位咧，我哋本身都幫佢重新做過一個鞋櫃上頂，咁然之後呢度咧會做趟門咁樣入間房，呢度有個吊櫃，咁啦入到房之後呢一度咧，佢會做一個榻榻米之後可以有升降嘅，即係有時朋友可以坐喺度飲下茶啊、傾下偈啊咁樣，咁所以呢個房會咁做。呢度入門口，由於要配合到靚一個即係整體效果，我哋會幫佢做一個假天花咁樣做過去嘅。嗱，咁入到嚟呢個客廳咧，嗱，基本上因為由於呢個單位本身嘅精裝修咧質量唔太差嘅，咁所以我哋咧會同佢盡量即係大家協商之後覺得應該保留嘅就保留，因為我哋成日都覺得咧唔係有裝唔係好裝嘅，本身人哋唔太差，無謂嘥錢去做啊，係咪先？咁呢度冇乜特別做嘅，係最緊要咧，你見到我哋幫佢重新做一個改良嘅天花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呢度會由原本嘅掛機，佢改咗唔要，做2個風管機，一個向住呢邊射客廳，一個向住呢邊射飯廳，即係咁樣咧就會，因為佢面積唔細，140方好大嘅呢個客飯廳，咁變咗咧確保就算夏天30幾度咧都好舒服嘅，足夠嘅冷氣嘅。嗱，咁跟住呢邊呢個生活陽台咧，佢好簡單，一切保留，只係呢度做一個櫃，將啲熱水器擺喺度，做個櫃擋住佢，簡單。其他呢啲冇變嘅，一切保留。嗱，咁一入嚟咧就先睇一個呢邊嘅右手嘅一個客先，咁啊方方正正嘅，咁業主咧就將原來嘅床頭咧改到喺呢一度做床頭，咁所以你見到好多電線咧要重新拖過，拖到呢度做床頭，變咗呢度床尾啦。咁就喺呢度會做個書台，喺呢度。咁咧，然之後咧呢邊咧就做個衣櫃，上晒去做個衣櫃。呢度會拆咗佢，然之後做蚊網全屋。然之後嗱，呢度你見我哋點解搞咁大工程咧？就係佢原本個掛機咧就會露晒啲管出嚟嘅，包括銅管啊呢樣嗰樣，佢就想靚仔吸落去。可唔可以唔露咧？咁於是我哋幫佢做好多功夫啦，又鑿啊，又床啊咁咧，到時再重新掛翻個掛機咧，就好靚仔噶，唔會見到任何管，淨係得個掛機嘅啫。呢個房就係做呢啲嘢。咁跟住過對面另外一個客房，嗱，咁就門嘅側邊咧，呢個位咧做個衣櫃上晒頂，但係由於呢個門口入嚟咧，呢度會有一格格嘅擺下陳列嘢，有燈帶咁樣打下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度會做個書台，然之後一路延伸過去咧，呢度我哋會幫佢做一張雙人床，就用盡埋呢個標咁樣做個雙人床，咁樣做法嘅嚇。咁因為個床頭由呢度調到嚟呢度之後咧，呢度會做張床，我哋幫佢做張床嘅，同埋係可以有帶收納嘅功能嘅。咁啊嚟到呢個主人房咧，嗱呢度咧洗手間唔使搞嘢嘅，呢個位好凹入去。偷個位做個 L 型嘅衣櫃，咁樣做法。然之後呢一邊做護牆板，半腰嘅護牆板帶燈帶，一路做到嚟呢一度，
咁啱啱同個護牆板一樣咁高，呢度都做一個櫃，有時收納下嘢放下嘢，呢啲拆走佢，全部加蚊網做咗佢。咁呢度咧會當佢做張雙人床嘅，會幫佢做張雙人床喺呢一度嘅。嗱，大家又睇到呢個位又係啦，又係佢因為原本個掛機咧唔靚仔，露晒啲喉出嚟，我哋幫佢重新搞個床紗，到時再裝翻個吊機咧，好靚仔噶啦，見唔到所有喉噶啦，就咁樣做過去。呢度就改咗好多電掣位，要同佢講啊。呢度會有個幫佢做個天花，入門口幫佢做個假天花嘅呢個主人房。OK， 嗱，咁大家都頭先跟我兜咗個圈，大概知道呢個單位未做之前係點嘅樣，業主有啲咩要求，想做啲咩嘢，大概情況知道啦。咁就我哋好快就會將佢完成做好咗之後，就再翻嚟拍俾大家睇，呈現俾大家。哦，有咩對比，你哋就會更加清楚啦，好嘛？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OK， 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。葉師傅咧就嚟到咧呢一度咧就係中旅彩虹嘅一個140幾方嘅4房精裝嘅。咁之前咧已經拍過一個即係未裝修之前係點嘅情況啊。咁啊而家好開心啦，已經裝修完啦。咁我自己立過一下啦，都非常之靚仔，非常舒服噶。咁所以今日咧就好開心，就請到呢個項目嘅設計師負責人啊，莫小姐。莫小姐你好，師傅你好，係啦，辛苦你啦。你由入門口開始一路慢慢咁講解俾粉絲聽，呢度究竟做咗啲咩嘢，好嘛？好 OK， 咁啊由入門開始啦嚇。係入門開始呢度咧，本身呢度係空嘅，係一個入戶花園嚟嘅。咁樣咧，我哋就會利用翻呢個空間，就入門就做個鞋櫃，咁樣入門就換鞋，好方便啦。好方便啦，入邊做收納，放得好多鞋櫃啊。係上邊都係做咗收納嘅。呢度就擺咗個空位，就方便業主翻嚟啊，擺啲嘢咁樣就比較方便嘅。呢度可以充下電啦。係呢度可以充下電，開關咁樣，入門就可以開入邊嘅開關啦。咁樣入嚟呢度呢個空間，我哋就做咗個茶室咁嘅空間，就做咗榻榻米，做咗個升降嘅一個茶台。呢個櫃呢係佢之前係有嘅，但係呢個櫃我哋就同業主慳錢，咁樣我哋就拆咗翻去改咗，咁樣呢，佢呢度就咁樣直接開門可以擺到嘅。如果之前呢，佢扇門係落咗去嘅，係完全開唔到門嘅，咁樣依家我哋幫佢改咗，攞翻我哋工廠改咗就可以，即係利用翻呢個鞋櫃，又可以收納到嘢啦。哦，咁係咪上面都係原本都係咁高㗎，高身㗎？整體都係佢嘅鞋櫃。哦，即係幫佢改良，唔使重新做一個，咁啊升高咗佢。變咗呢度都可以開到啦。係，我哋就揀咗落邊嗰一橛，就攞翻我哋工廠改嘅。哦，明白，即係改良版，幫佢呢個又唔使重新做嗰個。咁又有咁大嘅收納空間，又唔使嘥咗佢之前嗰個櫃。咁樣呢邊咧，我哋就幫佢做咗風窗，加咗蚊網嘅。明白，做咗風窗蚊網，咁啊變咗原本係一個陽台，就變成一個好四正嘅，愛嚟即係大家活動空間嘅一個房，係一個茶室咁樣，係啊，功能房咁樣咯。佢呢度咁樣咧，佢呢度都有隱私嘅，即係呢邊咧會做個玻璃趟門，有個玻璃趟門一路咁趟過嚟，係啦，就有時可以做客房咯，係啊，即係佢接待客戶啊，同啲人飲茶喺呢度，咁樣呢度做翻個趟門過嚟，呢邊就可以做個休息區啦，就可以當間房咁樣。明白，咁啊變咗由一個陽台變咗一個好好用嘅房啦。係啊，咁樣呢度入嚟咧，佢呢度本嚟比較簡單嘅，咁樣我哋幫佢吊咗天花。哦，做咗個天花。天花係裝，即係咁樣加啲燈，佢個氛圍會更加靚嘅。係，因為依家我哋拍攝咁樣會照落嚟會太光啦，所以我哋冇開啫。呢度咧我哋就做咗個門框。哦，做咗個拱門框。係，呢啲係鋁合金門框，係黑色咁幾靚啊！黑色咧，佢襯翻佢入邊嘅一啲風格都襯到嘅，係咁樣就會高檔啲咯，就唔會咁單調，個層次感會靚啲。係咁樣過到呢邊，佢係保留個圓嘅，即係長板嘅。即係呢個，因為呢個精裝房咧係屬於幾高檔嘅。係啊。精裝修嚟嘅，咁所以呢啲咁嘅護牆板基本上咧係佢保留原身。係。咁呢度咧，我哋自己幫佢加一啲軟裝。係。啊，呢幅畫係我哋幫佢揀嘅。佢成個有個延伸感，見到個空間會更加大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公司咧，即係都會有一班設計師咧係專係
做軟裝嘅，係即係因應你間屋嘅裝修，佢睇到個效果圖，佢覺得放啲乜嘢軟裝落會靚。係一陣間你會睇到放啲畫啊，放茶幾啊，放餐座啊，咁啊就令到佢更加靚。同埋個款式係啦，變咗啲業主又唔使嘥時間去揾嘅未必啱夾得埋，呢個就設計師係一定有佢自己嘅功力嘅，啱嘛？咁我哋繼續睇下仲有啲咩？呢邊我哋就之前佢個就天花係非常簡單嘅，我哋就做咗反燈巢，成個過嚟咁樣個氛圍啊，會更加靚。即係要做咗一啲天花啦，係做咗啲燈帶咁樣，個成個效果就唔同晒㗎啦。同埋我哋做咗風管機，咁樣佢整體個廳咧唔使擺啲其他冷氣會更加靚嘅。咁樣佢呢個風管機咧係做咗2個出風口，因為佢個廳係比較大嘅，好大啊！一邊出風口就係呢邊個大廳。呢個環廳好大。係一邊嘅出風口咧，就喺餐廳呢邊。哦，咁啊變咗唔驚啦，第日。係即係就算大熱天時都好正暖啦，一邊就吹個環廳嘅客廳，一邊吹飯廳，非常正。而且呢個天花好靚，我整得。係咁樣，佢分開區域，而且佢做得好靚咁樣咯。係咁樣過到呢邊，佢廚房保留嘅，佢啲趟門都保留，但係咧。因為廣東天氣啦，都會有蚊嘅，我哋就幫佢加咗蚊網嘅。係呢個蚊網就係我哋加翻上嚟嘅。做蚊網。係出咗陽台咧，佢個陽台都好開闊嘅，佢都係無風窗保留翻，因為佢間個廳啊已經夠大啦，就冇風窗。呢邊就我哋幫佢做咗啲陽台嘅洗衣櫃，做咗啲吊櫃咁樣，即係咁樣呢度。地士會擺燃氣爐嘅，擺燃氣爐，係就咁樣留空嘅依家，明白，係嘅，咁樣呢度就有啲收納空間啊，做咗洗手盤咁樣擺台洗衣機咁樣啦，就簡簡單單又好用咯，冇錯。呢個廚房呢度都有蚊網啊，係廚房我哋都做咗蚊網嘅，即係所有窗我哋都做晒加晒蚊網，明白，好 ，OK， 係咯，有時。陽台唔封窗有唔封窗好嘅，即係如果你覺得個客飯廳已經足夠大啦，唔封窗咧係有佢嘅舒服感嘅。係佢風啊會更加舒適啲。冇錯，呢個係因應個人啦嚇。入到嚟大家睇到呢張餐台咁靚嘅款，都係我哋配嘅。即係都係我哋設計師幫佢軟裝配嘅，呢啲係岩板啦，配啦，應該係1.35米啦。咁啊配6張凳啦，咁啊配得好啱好咯，即係個大細啊款式咁都好。係佢個空間係好夠用嘅。呢個餐邊櫃咧係之前即係保留翻嘅，係因為佢精裝房佢有送部分嘅櫃。明白。呢眼燈又係設計師幫佢配嘅，我自己覺得好靚嘅，係用淺灰玻璃嗰個原理，好夢幻嘅，好夢幻可能即係好襯呢個裝修啦。加上呢個茶几又係我自己覺得配得都好靚嘅，好靚嘅。同埋你見到呢度所有啲窗簾咧，都係設計師幫佢配嘅。啲顏色配得好靚嘅，即係好柔和嘅，所以我成日覺得軟裝咧，即係你要將成個軟裝融入個設計裏邊咧，其實設計師要落好多功力嘅。我哋普通業主好難揀到咁啱、咁 match、咁夾嘅，咁所以呢個都係即係大家可以考慮下嘅。整體風格。整體我覺得好襯得到，好舒服。咁呢度又係呢邊都係做咗蚊網。做晒蚊網啦，咁啊安心啦嚇。呢度有蚊網啦。有蚊網。係咯，咁啊變咗可以好放心啦。咁啊成間屋可以好放心，因為佢兩邊一打開窗都好通透嘅。係啊，因為佢有翻咁上下高啊。同埋啲樓距好遠㗎，好舒服。而且佢個方數個廳係比較大。係啊，好大個環廳真係好大。佢電視櫃呢邊都係保留翻佢之前嘅。佢第時呢度會擺到梳化，因為梳化未送到嚟，所以冇辦法展示出嚟嚇。即係呢邊咧係吊咗天花，都加咗筒燈過嚟嘅。我哋呢邊洗手間保留翻佢之前嘅。咁樣呢度係其中一間客房，我哋入到嚟見到呢度做咗開放格，就擺平時啲手袋啊，一啲放嘅嘢比較方便，加咗燈帶咁樣就。呢度又有燈掣啦。係有燈掣。呢啲啊。有收納空間，係上邊都係收納嘅。係咯。同埋用盡空間啦。用盡係。呢邊過嚟咁樣就係衣櫃，衣櫃入邊咁樣都係好大嘅一個收納空間嘅。一門到頂啦！一門到頂係呢邊都係做咗啲櫃桶啊、掛衫啊咁樣。整體過嚟呢邊就做咗
張比較長嘅書台延伸入去，入邊可以放下書啊咁樣，上邊都係做收納啊咁樣去做嘅。咁樣佢有一個搭配一個跳色，咁樣就會顯得比較時尚啲，有個層次感喺度。書台係做晒櫃桶，推入去都係大碗葱嘅櫃桶。有張凳啦，嗱呢張凳又係設計師幫佢配㗎啦。嗱你見到呢啲畫咧，又係設計師幫佢配㗎啦嚇。係嘅。咁樣佢呢邊過嚟就做咗榻榻米，佢個床頭櫃，佢呢度咧係有好大嘅收納空間嘅。係喎，收納兩邊都有收納喎。兩邊都有收納㗎，真係用盡空間喎。係。好放得嘢㗎，你睇個空間好放得嘢㗎。係嘅。咁樣佢呢度咧，佢入邊個空間，佢落邊啊，都係全部做晒收納。即係下面又係，又係可以放嘢㗎喎。全部都係可以收納㗎喎。係啊。係喎，真係用盡喎。好深入去嘅，佢擺篋啊，擺行李箱呢啲。因為佢呢個係咪原本係窗台嚟㗎嘛？係，佢係一個飄窗，所以佢呢個係做得比較高嘅。因為我哋要襯翻個飄窗嘅高度，所以整體就做得比較高。所以呢度咧，我哋做咗個梯級上去，咁樣就會更加方便啲。係。呢個係我哋同業主溝通過。係。佢寧願做一級樓梯，佢都希望高少少，床褥有翻上下厚，舒服啲。你見佢？全部都係做咗嗰個櫃桶，佢都唔會嘥任何空間㗎。佢落邊都係做櫃桶，上邊又做櫃桶，係咯，咁變咗用盡晒啦。係嘛？咁啊，呢張床褥又係我哋幫佢配嘅啦。係呢張係我哋幫佢配嘅。燈又係我哋幫佢配埋㗎啦。同埋佢入邊佢都係我哋都係做咗個反燈槽。做咗少少天花反燈槽，係咁樣，佢個衣櫃咁樣平上去，上邊加啲燈帶，咁樣整個氛圍出嚟就會更靚好多，高檔好多，舒服好多。係嘅，的確，即係呢個房就係大致上就咁樣。咁啊，對面有另外一個房啊。係對面就係另外一間房，呢邊過嚟。咁樣我哋喺呢度一入嚟就係做咗個衣櫃，係做咗個超高嘅衣櫃，因為佢呢間房到頂啦，係啊，哇，好高啊，2米幾3米咁滯啊。係因為佢冇吊天花嘅呢度，所以佢呢個櫃特別高嘅，分段去做嘅。咁樣落邊有收納嘅，有放啲手袋啊，咁樣一個空間，上邊都係做晒收納。一樣可以收納。係衣櫃，我哋睇下開咗，佢入邊係一個好大嘅收納空間。咁樣佢呢個因為特別高啊嘛個櫃，我哋就分2層去做，就冇做一門到頂嘅。係。因為有業主要求，可能上面想放下啲被啊嗰啲成咁啦。被鋪嗰啲，呢啲全部都係做咗櫃，做咗櫃桶。好硬淨啊！呢度仲有2個櫃桶。係呢啲櫃桶咁樣。係啦。係。冇錯啦，呢度2個櫃桶。咁啊呢度啊。做咗蚊網。做曬窗簾啦，蚊網。窗簾就係我哋幫佢配嘅咧，成屋。窗簾啲顏色都同佢配得好靚，因為呢個設計師嗰啲軟裝係落咗啲心機，你睇到同間屋係好 match 㗎，配搭得好好嘅。係都係加咗蚊網嘅，上下套嘅蚊網。咁樣呢度即係你睇翻個空間，佢嗰度咧啱好有個凹位嘅。之前佢如果即係經常可能會跌嘢咁樣，會跌落去，我哋嗰度就抬高咗，就攞個板封住咁樣，即係咁樣。依家當個細型嘅一個床頭櫃咁樣去操作咯。係之前有個凹位，咁樣間房上邊呢個頂咧都係做咗反燈槽。冇錯，反燈槽啦，咁啊靚啲啦，同埋加埋啲燈帶嘅效果啦，成個氛圍啊，檔次都唔同啊。同埋咧呢間房咧又係設計師咧即係軟裝度咧，呢張床咧又係做嘅，即係幫佢買嘅，1.35米呢張床，再加埋呢個床褥又係幫佢買嘅，燈又係幫佢買嘅。畫又係幫佢買嘅，呢啲類似仿真皮啲咁咧，即係好似我哋感覺香港叫反絨皮，即係似驚皮啊！我哋香港叫咁咧，我摸落去質感好舒服㗎，同埋啲床褥咧坐落都好舒服嘅，係啊，即係軟顏色中㗎，係咁呢啲就變咗設計師幫業主一次過諗晒成間屋嘅軟裝，佢唔使煩，出嚟嘅效果真係比我哋普通人咧係好啲嘅，因為佢懂得設計嘅概念，去融合嗰個硬裝嗰個風格咧，我覺得係好值得大家考慮。係，跟住入嚟係主人房，主人房佢呢度係咁樣嘅，我哋係做咗個 L 類型衣櫃，因為咁樣佢呢個洗手間咧原本係啱啱正對咗
個床頭位，哦所以咧我哋就做咗個櫃幫佢隔開，即係唔會話洗手間即係第一正對洗手門唔會對住床，係第二亦真係有個衣櫃嘅用途。有個收納哦，好靚喎，咁樣做得係。係佢呢度入邊係做晒，咁樣呢邊都係通過去，咁樣都用翻。同埋有櫃桶啦。係有2個大櫃桶，因為呢度都有燈嘅，因為我哋拍攝，所以驚太光，所以冇開燈啫。呢邊都係全部做晒收納啊，咁樣。佢嘅收納空間係好足夠嘅呢邊。係啊，上下掛衫。上下掛衫。而家好啊，盡量掛多啲，唔會炒嘛。係咁樣過嚟呢度都係做咗個開放格，都係擺下手袋啊呢啲。咁樣呢度轉過嚟，呢度都係做咗個半開放嘅櫃，即係擺啲展示品啊，即係順手擺啲手袋啊，經常用嗰啲手袋就擺喺度。咁樣落邊係做咗櫃桶，做個收納。同埋佢呢度咧打晒燈帶好靚啊，嗬。係打晒燈帶，成個氛圍感就出嚟啦。係啦，咁啊櫃桶啦。係呢邊落邊都係做收納櫃。哦，又係收納㗎啦。即係又有櫃桶又有收納，上邊都係收納嘅。我哋就會即係用訂製櫃去用晒即係啲空間，唔俾佢嘥咗啲空間咯。明白。咁樣整體過嚟就係牆板加厚牆板咁樣去做嘅。呢個係衣櫃嘅背邊啊嘛，咁樣就係做咗加厚背板嘅，成幅過嚟就好似護牆板咁樣，就好睇好靚嘅。咁呢度佢係做咗個裝飾櫃，即係擺飾品啊呢啲，加咗燈帶，加咗玻璃門，係。呢啲真係可以擺啲名貴手袋啦。係，因為連啲塵都唔怕啦。係。係啊，玻璃擋住啲塵啊嘛。咁啊好㗎嚇。係啊，有玻璃佢就唔會有塵咯。明白。加咗燈就好靚㗎。呢度延伸咗一個床頭櫃出嚟，呢做咗圓角位啊，咁樣就唔會撞到咯。呢邊後邊做咗個護牆板，即係床靠板咁樣，都有做燈帶嘅呢個。床頭櫃都做咗收納空間嘅，咁樣佢擺啲小物件啊會更加方便。呢度成幅過去加咗燈帶嘅護牆板啦，咁樣整體效果有個層次出嚟就會好靚㗎啦。咁樣呢張床都係我哋做嘅。呢張床褥又我哋幫佢買啦。係床佢落邊都係做晒櫃桶啊，咁樣都係有好大嘅好多收納空間喎，有晒櫃桶。3個櫃桶呢邊。係呢邊3個櫃桶，同埋呢邊。呢邊都有櫃桶喎。呢邊都係做晒3個櫃桶嘅。係咯，哇！咁所以變咗真係收納好好喎。係嘛？係。用盡晒3個櫃桶，好好。你睇下，好 smooth 嘅。係好順滑嘅，咁樣大家睇下，即係佢呢度咧個幅牆啱好到呢度切開嘅，我哋個護牆板咧係延伸到呢度個飄窗呢度，就延伸個空間會更加闊。呢度後邊係加咗個櫃，都係有收納嘅。哦，都有收納㗎。係呢度。哦，係喎。呢度都可以，仲可以擺嘢咁樣嘅。咁啊，呢度又係幫佢加咗蚊網。加咗蚊網啦，所有啲窗簾窗簾係幫佢配晒啦。啊，同埋嗱呢幅畫啊，同埋呢張好舒服嘅，佢要求嘅，即係有時休閒啊，即係唔係下下坐喺張床嘅時候咧，喺度休息下。我頭先都試過坐，哇，好舒服咧！有啲係可以喺度思考人生啊，真係。係啊。正，哇舒服喎呢張嘢咧，即係除咗舒服，佢有個呢個係比較亮色嘅一個綠色嘅，咁樣跳色就顯得更加精神。係咯，所以我覺得呢間屋嘅即係軟裝嘅設計師都幫佢配啲傢俬，都配得好舒服。燈都係跟翻出邊嘅整體風格。係啊，燈又係佢幫佢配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唔錯，即係呢個多個選擇，即係唔使自己嘥時間去。係，佢每間房都有做嗰個反燈槽，全部都係有個氛圍燈。唔好睇少嗰少少反燈槽喎，嗰少少效果咧，加埋燈帶出嚟咧，真係浪漫好多，格調高好多。係，同埋有啲溫馨感啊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咁大家頭先跟我又跟阿莫小姐喺間屋度兜咗個圈，咁啊莫小姐都好用心，每一個地方講做過啲咩嘢，有啲咩亮點，工藝喺邊一度，材料係點樣啊，即係大家都睇到感受到啦。咁佢呢度咧，即係無可否認，佢呢度本身係一個好屬於即係高檔次嘅精裝房㗎啦。係。佢嘅用料咧，即係無論廚房、洗手間或者呢啲咁嘅護牆板、電視櫃嗰啲咧，其實咧佢俾到咧，仲有
即係一啲你包括呢個餐邊櫃啦，其實佢本身個精裝修咧真係唔差嘅，呢個係事實嘅。所以我哋同佢研究過咧，我哋一貫嘅宗旨都係咧，該花嘅就花，該保留嘅就保留，冇必要話好似其他啲咁，係又叫你搏，唔係又叫你搏，係冇意思嘅。除咗唔環保係好浪費錢嘅，好嘅啱嘅，我哋繼續留用，然之後我哋幫佢喺嗰度即係錦上添花，幫佢加啲佢實用性嘅，佢覺得美觀嘅嘢。咁大家睇到咧，由頭先一入嚟，一個陽台，我哋幫佢封窗變成一個多用途房間，可以喺度飲下茶啊，又剩啊咁樣，櫃啊一路咁入嚟，一路做，所有啲衣櫃啊，其他啲櫃啊、床啊、榻榻米啊咁啊，做咗咁多嘢，大家見到嘅，包括呢度做啲天花啦，做風管機，有風管機啦，一邊向呢邊，一邊向嗰邊有風管機啦嚇，咁就再加埋呢度所有嘅裝修，大家見到㗎啦，全包，即係硬裝啊，定裝啊，全包。咁呢度140幾方，啱啱4個房，咁係時候啦，馬小姐你揭盅話俾你聽，大概使咗幾多錢到？大概係15萬咁上下。大概15萬到，咁啊大家係自己用自己嘅即係平時哇睇得多啦，都開始精明啦，開始懂啦嗱，15萬做咗咁多嘢，咁大家覺得值唔值啊？收唔收貨啊？有冇性價比啊？自己衡量下啦。因為我葉師傅咧，成日都希望咧，我哋每拍一條片俾大家分享嘅時候咧，清清楚楚由未做開始拍俾大家，到做完又拍俾大家，然後將個總價使嘅錢又話俾大家聽。其實目的係一個啫，唔係話叫你一定要揾我哋啊。裝修你可以慢慢揀，但係話起碼俾你知道，喂，一啲模式、一啲方法，我點樣去了解裝修嘅情況，點樣為之有性價比，點樣係值得信賴嘅，咁呢個你哋可以考慮。即係我成日覺得咧，貨比1、2家、2、3家係無可厚非嘅，即係裝修，即係大家睇住，又唔係話叫你哋一定要衝住最平咁，淨係衝住價錢，價錢係一個考慮。本身間公司嘅背景實力，你俾唔俾到你信心一個考慮，同埋最重要，你感受到佢嘅質量、價錢有冇性價比，即係你一併考慮。我成日都覺得咧，每次啲粉絲加我微信，同我開始傾裝修，我第一個，我無論佢細至幾萬或者100幾萬裝修，我都堅持一句話：你一定要抽時間過嚟。你想有興趣嘅裝修公司，包括我哋又好，其他又好，你真係去現場了解，去公司睇下佢嘅實力背景，然之後再大家坐低傾下，將你嘅需要講出嚟，你嘅預算講出嚟，然後最後再睇埋個報價，你一併綜合考慮咧，咁呢個裝修咧你就會即係唔會輸得去邊，起碼唔會焦頭爛額。呢個就係希望葉師傅可以做到嘅，即係每次拍視頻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俾大家，好嘛？咁當然大家如果有啲咩意見嘅，可以隨時喺評論區同我哋交流嘅、互動嘅，你有咩睇法，你有咩意見，你有咩疑問都可以嘅。甚至乎，如果你哋有需要，真係有裝修嘅需要嘅，你可以直接加葉師傅微信，我哋再溝通，然之後我哋一步一步行過嚟再參觀睇。我哋每次除咗帶人去工廠、公司固定嘅展銷廳去參觀之外，我哋而家都每次都會帶客人直接去我哋一啲裝修過嘅業主，佢哋住咗喺裏面㗎啦。不過葉師傅同佢哋關係唔差嘅，我相信叫佢哋方便帶睇下咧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經常都做呢樣嘢，點解咧？希望就話等你哋真係喺最後決定去 make decision，去決定幫襯邊間裝修公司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有根有底，知道哇！我睇你裝修咗，我入去住咗1年半左右，或者3幾個月，都仲仍然係咁嘅質量咁。你知根知底之後，再決定幫襯邊間裝修公司咧，咁就係有底氣，咁啊安心啲。大家放心嘅，可以喺評論區度我哋大家互動，或者加我微信都冇問題嘅，好嘛？嗱咁大家如果中意呢個頻道，支持我葉師傅嘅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埋分享俾身邊朋友，好嘛？咁今日咧關於呢一間中旅彩虹嘅裝修就講到呢度啦。再一次多謝莫小姐，多謝你，辛苦晒你啊！多謝。咁咧就咁到呢度為止啦。咁我哋有咩可以再聯絡？OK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